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寶媽教識嘅時候啦。今日寶媽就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幫 BB 掃風。咁其實掃風呢一個環節咧係相當重要嘅，因為如果我哋拍唔清佢啲風出嚟嘅話咧，佢就好容易肚仔唔舒服。因為 BB 咧腸道發育未成熟啊，如果咧啲風喺入邊冇排到出嚟咧，就會好容易引致佢腸絞痛嘅。坊間咧其實都有好啲 Rin Drop 咧係俾 BB 舒緩佢腸絞痛。當佢越嚟越大發育成即腸道發育成熟嘅時候咧，呢個情況就唔會出現㗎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真係未掃清風，或者係佢肚仔真係佢食得好急，有啲 BB 未必係因為完全冇掃晒風而引致嘅，有陣時係 BB 可能食得好急，佢真係吸咗好多氣喺入邊，咁唔係話你拍可以拍到出嚟嘅，咁佢都會有機會腸絞痛。咁如果佢腸絞痛嘅時候咧，一般嚟講嘅情況咧，都係會喺夜晚10點零11點鐘至到凌晨時段咧，佢就會不停咁喊，不論你抱佢、愛佢、餵奶、換片，做咩都好，佢都係喊嘅，因為佢個肚仔唔舒服。咁今日咧，寶媽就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掃風會比較容易啲幫佢拍到。而且咧，其實坊間咧都有好多防風嘅奶樽，我都非常之建議媽媽們咧買啲防風嘅奶樽。咁以前喺我嗰個年代咧，就用 Dr. Brown 好多 parts 嘅，而家咧就已經好簡單啦。佢哋可能係個奶樽嘴已經可以防到風㗎啦。咁所以切記，雖然係用咗防風奶樽啫，但係我哋都一定要掃風嘅，唔好話啊用咗防風奶樽冇風㗎啦，都唔係嘅，我哋都要掃風，因為我哋好似大人咁食飽你都嗰啖氣出嚟㗎嘛。BB 同樣會，但係佢就唔係好識得自己可以其實咧好多 BB 都會扭下扭下，咁佢就會咗出嚟。咁但係都有啲 BB 係比較難嘅，所以我哋就要拍掃風掃耐少少，同時我哋餵完奶之後咧，亦都要俾佢落下夾。咁今日寶媽先示範一下掃風嘅手勢係點樣先。嗱，我哋抱住 BB 啦，咁最緊要任何時候都要扶住個後頸，呢隻手好緊要嘅。嗱，咁我一般嚟講咧，我自己嘅習慣咧就係中意叉住喺個胳肋底度。咁可以有啲媽媽手細嘅可以叉尾嗰兩隻。咁樣托住，即係咁樣嗱，咁樣托住 BB，咁樣咯，跟住喺個架底，咁你就可以一隻手已經扶住晒佢前邊啦。咁有陣時我哋都要扶一扶佢後面坐好啦，坐喺你呢度，坐喺你大髀。如果係梳化高啊，或者係床咧，可以擺張細凳仔，晾一晾住你自己隻腳咧，咁你亦都會好啲嘅。咁啊，一隻腳高少少，俾 BB 有少少45度到嘅傾斜，係啦。咁就當然啦，呢度要攝條紗巾仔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拍嘅手勢，嗱，拍嘅手勢係咁樣，有少少曲形嘅。OK，嗱，我哋拍咧最常出錯咧就係呢個位啦。拍佢咧，我哋係由片附近嘅位，片頭一路向上拍，個力度咧，我覺得係同你敲一隻雞蛋咁上下嘅力度啦。咁又唔好話太大力，係咁嘣嘣嘣佢，有少少敲嗰隻雞蛋咁上下嘅力度。咁我哋就咁樣拍向上，拍向上。
向上拍。咁一般嚟講咧，BB 好多時你拍佢一陣間，咁佢就㗎啦。如果佢都未或者佢咗一次，其實佢好多時都會再有第二次嘅。咁佢拍咗一次之後，你覺得佢未落晒格啊，或者係想再落格啲 confirm 一啲掃耐啲啦，咁我哋可以搖下佢。有好多人咧都唔係太建議搖嘅，但係只要我哋做得啱啲姿勢，其實幫佢換下個體位，即係好似我哋大人咁，我哋食到好飽，坐喺度唔到，企起身喐下，我哋就會可以到嗰啖氣出嚟。BB 同樣都係，咁我哋可以搖下，搖佢嘅時候係點咧？同樣地，前面隻手都係咁樣啦，跟住後面就扶住佢。嗱，後面扶住佢，個手指尾都盡可能掂住前面呢隻手指，咁跟住兩隻手咁樣扶住佢個後頸嘅，係啦，扶住佢個後頸，咁跟住搖，輕輕好細個畫圈咁樣搖下佢，幫佢轉一轉個體位，刺激下佢個腸蠕動一下，即係用外在力去幫佢個腸蠕動，咁跟住轉佢兩三個圈得噶啦，跟住又再拍過咯。咁啊，等佢咯。咁好啦，我哋拍完晒佢未必喺呢一次都出埋個第二次嘅嘅。咁我冇話一定會出兩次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係確保佢可以落到格咧，我哋拍耐啲咁解啫。咁可以搖下佢，又掃下。咁好啦，到最後其實媽媽或者爸爸啦，做呢個動作其實都好攰嘅呢隻手。咁如果係拍到攰啦，我哋又想幫佢抱佢耐，因為我哋成日都話餵完奶、掃完風之後，都盡可能垂直抱下佢15分鐘左右，等佢落下格，咁就冇咁容易嘔奶啊嘛。咁我哋可以點樣咧？仲有另外一個拍掃風嘅方式咧，就簡單啲嘅，先抱 BB 上嚟啦。嗱，咁樣抱 BB 上去你個膊，佢個心口呢個位置。佢個心口呢個位置對正你個膊頭呢個位，你唔使擔心會唔會焗親佢 BB 會自己擰嘅，而且佢醉咗嘅時候咧，佢都會放鬆晒，佢基本上都會擰嘅。咁但係你喺呢個時候，你就要兜一兜佢，你感受到噶嘛，你要兜一兜佢自己個身體走一走咯。嗱，咁樣上到嚟膊頭之後，咁我哋呢隻手就抱住佢啦，兜住佢。另外呢隻手咧又係咁樣谷形向上拍。就係等佢再掃埋嗰次風，或者係等佢再落下格，未必一定規定係一定會每人2次嘅，唔一定嘅。我哋係最主要確保佢可以落格，啲風拍耐啲就拍耐啲。咁嗱，好似我咁樣抱咗之後，你媽媽爸爸唔使太辛苦㗎，我哋可以揾一個適合自己嘅姿勢，舒服嘅最緊要你嗱，你可以咁樣坐，挨住個 cushion 咁樣抱，咁樣拍又得。其實好舒服㗎，睇下電視咁就 OK 㗎啦。咁再唔係咧，另外一個姿勢，我拍到咁樣佢都係冇乜出啦，跟住佢又瞓着咗啦，或者係你想我哋咪話垂直抱佢耐少少15分鐘咁樣嘅，咁你可以咁樣抱下佢咯，佢亦都會擰轉嘅，係啦，你唔使擔心佢會焗親，佢會自己揾位置㗎啦，呢個就。咁你就咁樣抱下佢，其實 BB 好中意呢一個垂直嘅抱法，膊頭又好，呢一個又好，佢好中意。一來好似喺你個肚入邊咁，佢縮住，成個人兩隻腳仔咁樣縮住，成個人縮住啦，而且聽到你嘅心跳聲，就同佢喺你個肚入邊一樣。所以咧 ，BB 佢遇着腸絞痛嘅情況又好，佢食飽瞓覺未掃完風啊，或者點樣都好，佢係特別中意呢個姿勢嘅，所有 BB 都係噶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咁樣抱下佢，咁而且爸爸媽媽嘅用呢個姿勢亦都會舒服啲啦。你咁樣掃，你亦都唔使話成日抬起佢啊，或者成日要咁樣逗住佢啊咁樣。咁你可以咁樣掃下佢，咁其實10零分鐘你睇下電視，甚至乎碌下電話都好快過噶啦，係啦。你咁樣再掃下佢咯。嗱，掃完之後你可以垂直抱，咁樣抱住佢瞓，或者咁樣擺喺側邊。嗱，你有個 cushion，即係你如果坐梳化，你有 cushion，你可以咁樣一隻手咁抱住佢，咁佢咪垂直咯。
咁你又可以睇下電視啊，或者又係碌下電話啊咁樣。我覺得咧最重要咧係媽媽嘅心態嘅問題，因為有陣時自己一個人湊住 BB，咁可能老公啊、屋企人啊翻工唔得閒嘅話，咁你要爭取時間令到自己休息，唔好令到自己太攰。即係有陣時你好緊張啊，要咁樣一定要咁樣掃咧，你會令到自己背脊啊、下腰啊都會好疲累。盡可能揾方式，好似你餵奶咁一樣。有陣時餵奶，我哋咁樣餵奶，你咪成日逗住隻手好攰嘅，咁我哋可以攞個 cushion 墊喺下低咯，墊喺下低咁餵奶咯。就算你餵人奶都一樣，你可以咁樣餵，可以有嘢墊嘅。所以最緊要係要揾一個最舒服嘅位置，令到你可以每日不停咁 loop 呢啲咁樣嘅工作，即係掃風啊、餵奶啊，一定要唔好話誒就貪就手，千祈唔好咁諗。媽媽手就係咁樣形成㗎啦，你會好痛嘅呢啲關節位，因為你成日咁樣逗住啊嘛，跟住你又呢度又要用力啊嘛，咁所以咧呢啲關節位咧就會好容易出現媽媽手嘅情況。所以我成日都提啲媽媽先坐好先坐好，穩定咗自己嘅舒服方式，咁我哋先至再做。因為呢一個由餵奶到掃風，其實拉成個鐘頭都唔出奇嘅。即係 BB 食得快就15分鐘，咁你仲要掃風啊，搞好多嘢，都要四五個字啦，係咪？咁所以8、9個字係走唔甩。所以我哋但係最個問題係你一日要重複呢啲動作好多次啊嘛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揾翻方法去令到自己舒服，而且亦都可以 handle 到 BB 嘅，係啦。咁大致上啦，掃風嗰方面咧就係呢幾個方式。咁仲有啲乜嘢嘅問題咧？歡迎大家留言俾我，寶媽可以再同你分享我嘅心得，或者大家一齊研究一下。咁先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如果大家鍾意寶媽嘅分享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撳埋個叮叮鐘啦，多謝晒。